發叔當得唔係賣涼茶，煲都煲成幾件，嚟下食翻碗潤喉兼潤肺，幫你食到依起棚牙工錢幾百又要顧家，薪水我要求嗰啲老闆就唔要加，認真難活也夠凄涼啩。我天光到黑，直頭做到趴，租個房實確係計包租，我又要加，點會揾得夠錢去花？你咁猖狂，你一講就即刻嫁，點啊？嫁！係都冇米嘅，啲油鹽都就起價，我難作罷，實在係唔妥當。你喐下就起價。為咗賺錢就唔理其夜他，我係完全未理啊！總之我話咗要加，最好唔加，為下街坊合翻你攤啊！難推銷，我睇見就心照啊！哎呀，你個衰仔啊，有心揾教嗌，一於鬥氣就全心將我嘥。我叫鐵水計，嗌交真啱晒，一於鬥過我絕，驚即管嗌。教嗌，難道你惡晒嚇？
巴打嚟嘅喎，身形手腳點都向樹啦。我幾時識有過你啊？你眼金金有咩企圖？正夜快快對我説分號。香江暖流。